今日10月8號星期三，我會練12至2。過完個中秋假啦，啱啱過去嗰個禮拜好攰好忙啊，同埋每日都好早起身去鍛鍊啦，同埋過節有好多嘢要處理啦，咁啊係咯，所以每日都有啲攰，但係我都今日揀出嚟，因為屋企有人即係多人喺度啊，放緊假啊嘛，咁咧就中意自己靜靜地走出嚟練習。而家見到我狀況咧會好咗好多，個盤覺得呢啲位就真係唔係話啊今日好啲，下禮拜又差啲，佢個穩定性真係高，同埋我嗰個 point 咧呢個推出去個腳背嗰個力咧其實靚，因為 O 腳咧其實好難控制到嗰個 point 嘅，有啲強求就係揦住啲腳趾，但係而家啲力咧係可以好順利地推出去，但係呢個就要慢慢溝通啦。呢個係咧我嗰個成果係咁啦，咁同埋見到條腰線都會靚咗好多，但係咧個肋骨咧就開始慢慢俾我放翻佢落嚟，放翻佢落嚟之後咧就點樣打開佢有啲地方要繼續上，有啲地方繼續落，咁樣就來回去咁樣鍛鍊，去 balance 翻個身體。係咯，而家主要嗰個練習就係咁啦。咁不經不覺已經係第54次啦。今年好勤力啊！咁我條輕化。1點。入去裏面喐咧，插喺裏面，湯車都係個感覺係會喺個面度。如果唔係咧，平時咧成日頂佢出嚟咧，就掹晒喺前面，就推咗呢一度，就唔係推呢個腳背，係推呢度。兩排俾我玩啦，真係。每次都係一個希望，但係好多時都未必係真係啱得實，你就要不斷去揾更加好。我要入翻去裏面。呢隻腳都幾明顯嘅，呢度好大。你見我個人咧係咁搖嚟搖去嘅，因為佢嗰個位咧位一啱咧，呢個位真係拉嘅時候你就發覺原來，哇佢係不斷晃動，但係以前係扣住咗你唔覺嘅，因為突顯喺呢啲位咧就再靜啲咯。其實差唔多夠鐘，不過我再繼續，仲有幾耐時間？呢個身體裏面啲腳啲神經咧，不斷喺度走咧，喺度跌，好得意呢個感覺。係啦，我都應該差唔多啦。而家1點48分啊，咁我今日嘅第54次咧就差唔多應該完㗎，可能即係做到一個 back bend 我就走㗎啦。下次見大家就已經係55次啦。拜拜。